張生，嚟，師傅。邊度嚟㗎？誒得，我翻去執埋啲嘢上埋個門，等我。 OK。啊，識你咁耐，都唔知你中意行山，仲要行夜山睇日出㗎喎。其實做咩唔緊要嘅，最緊要係同邊個做嘅啫。誒，腸粉，唔使問喎，放心啦。沖咗杯靚奶茶俾你飲啊！哇，唔該晒喎。用我對襪沖㗎。唔怪之咁臭啦。你都認得我隻腳浸味啊？話咧，我可以幫你打電話俾佢，咁啊等個禁令過咗之後，你可以即刻就翻嚟一行。我禁令先算啦。好，塞俾老婆睇下先。頭先見佢又影相又剩，唔知會唔會揸住啲相走去消委會去投訴我？點解20蚊咁大碟咋？老細，我過嚟。真係投訴你。唔係啊嘛？你啲腸粉好掂喎，又香又滑，好似我細路仔以前跟爸爸去酒樓食嗰個時候嗰種味道㗎。嗱，其實我啲腸粉咧就整嚟唔係賣嘅，係我哋自己我哋食我哋玩下嘅啫。不過見係你啊整碟俾你食，所以呢一碟咧就最後一碟嚟㗎啦。唉，咁啊點得㗎？可以食霸王餐嘅。喂，唔使咁多。嗱，50蚊唔使找。好，等緊你啦。多謝欣賞。50蚊一碟腸粉喎。師傅，我諗你仲記得我以前嘅為人係點㗎啦？為咗追求名利，為咗達到目的，除咗犯法嘅嘢唔做，我真係不擇手段，咩做得出㗎嘛？係咪先？係。揸喺我手上呢50蚊，意義仲大過以前嘅50萬，明唔明啊？好似領悟咗啲嘢咁喎嚇。訓練班做430穿梭機嗰陣啊，我哋咪一樣窮到咯，係睇下價錢先，睇下邊樣食得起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嗰陣時好開心㗎喎，因為我哋做到想做嘅嘢啊嘛。哇！咁去啦，玩得開心啲啊！係，小心壞人啊嚇！係啊，天神小食爛嘅王啊，行啊！係啊，我係爛雞王啊！拜拜，玩得開心啲啦！拜。拜。正衰仔嚟嘅，嚟我車房度搶車，啊你好嘢！